咁我哋呢個故事嘅主人翁咧，佢係一個男性嚟嘅。呢次係一個男性今次係一個男性佢嚟揾你做諮詢。係佢嚟揾我做諮詢嘅。 OK 咁其實係咁嘅，咁就係佢同我講話，佢一個拍咗拖1年嘅女朋友，有一日突然間同佢斷崖式分手。高塔係斷崖式分手，跟住咧佢就打電話去問呢個女仔，點解你要同我分手咧？一開始個女仔都係好客氣嘅，就係話其實我覺得拍咗拖1年啦，我哋可能有啲價值觀啊，世界觀方面有啲唔啱。世界很大，我想去看看。啊，差唔多你意思。然之後即係開始係好客氣嘅，樹林好大，我想去掉多幾棵。然之後咧，嗰個男仔就話：你有咩你直接同我講啦，有咩唔啱我可以改啊，你唔好走啊，我唔可以冇咗你啊，類似呢啲咁樣。跟住個女仔可能聽聽下就覺得好煩啊，然之後就同佢講：其實你有冇發覺咧，你真係一啲都唔上進㗎，我想要嘅嘢咧，你全部都俾唔到我。係啦，你可唔可以買到幾萬蚊嘅包包俾我啊？你可唔可以買到？你可唔可以帶我去邊度旅遊啊？你全部都做唔到，但係某一位人做得到。我頭先就係想問係咪呢種情況咯？一個女仔，譬如係受到一啲其他物質嘅誘惑，跟住佢好正常咁樣會產生一啲對比嘅心態，人之常情啊。首先嚇，但係咧，我想知道啊，呢兩位事主佢又係 teenager？ 唔係啊，廿零歲啦，廿零歲即係嚟嘅，即係大學嘅時候就一齊拍拖咯，係啊，即係大學生，畢咗業，啱畢業嘅大學生嘅一個狀態。OK，係啊，咁所以點解話佢？所以我就係話莫欺少年窮啊嘛，人啱畢業呢個係一個嘅。第二個咧就係話呢個即係我唔係話所有人啊，亦都唔鼓勵啊。呢個女仔佢啱啱去見識到原來呢個世界上會有好多嘅捷徑，會讓我更加迅速咁樣過上我喜歡嘅日子。繼續啦，跟住佢女仔就話somebody 俾咗我更加好多嘢優越嘅嘢啦。我哋同樣係標個 number，話 A 男仔同埋 A 女仔啦。跟住咧 A 女仔咧就話我遇到咗 B 男仔啊，佢俾咗我更加好嘅呢個物質條件。跟住咧，咁然之後咧，A 男仔佢就話我點樣做都得，你要我點樣改都得，我都會上進，我都會去揾錢嘅，你俾啲時間我就得噶啦。咁然之後呢個女仔聽到之後就嬲，佢話我而家有幾多時間啊？你要我俾幾多時間你啊？我冇乜幾多年青春噶咯喎，同埋我點知俾咗時間你，你係咪真係得啊？我想而家就有。咁然之後咧。